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咧又嚟分享主門徒手冊啊。咁咧呢段經文咧，今日咧讀一讀喎啊，因為咧我哋要係有一個概念啊，呢一個大使命。馬太福音28章18至20節，耶穌進前來對他們說：天上地下所有的權柄都賜給我了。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咁呢度咧就係講到咧，我哋要做主嘅門徒咧，首先係受洗啦。跟住咧就係咧遵守主嘅命令啦。咁當然咧遵守主嘅命令裏面咧包括咗咧返教會同埋咧主餐當然咧係做佢嘅門徒啦咁樣嘅。好，大家有個概念咯噃吓。好啦，我哋咧就嚟到睇睇啦。我哋喺主門徒手冊咧。呢一個系列咧，我哋已經講咗洗禮分咗好多次咧，將洗禮講清楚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講信徒生活守則，亦都係講呢一個達成使命嘅進路，大使命啊嘛，係咪啊？咁接受洗禮嘅咧，係應該有一個心咧，係更加努力咧，去過一個新嘅生活嘅新造嘅人新生活，亦都咧要有個心咧去參與大使命咧，達成使命嘅。咁當然咧，當我哋想咁做嘅時候咧，我哋要唔能夠單打獨鬥嘅我哋咧要返教會啦咁同埋咧要領受主餐聖禮呢個係我哋要主耶穌俾我哋一個命令就係咧要時常咧同教會一齊咧係去紀念佢嘅一齊去紀念佢，一齊去聚會，一齊去侍奉，一齊去帶人做主嘅門徒，一齊咧係去完成大使命嘅。咁當我哋想咁做嘅時候咧，我哋要有屬靈生命先得㗎，係咪啊？如果我哋嘅屬靈生命唔夠力咧，即係有心但係做唔到嘛咁跟住咧我哋都會講下咧神家嘅聚會侍奉同埋生活亦都會咧講下教義咁神家聚會生活同侍奉咧就係一個補充啦，教義咧都係一個補充啦。因為大家咧應該係了解咗咧呢個福音對信仰有基本認識嘅啦。不過咧，我哋將呢一個嘅教義咧係再具體啲同你講一次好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哋主門徒手冊嘅一個系列咁我哋今日咧繼續啦，連於母會同領主餐。受洗者咧同施洗嘅教會咧係情同母子嘅一個人咧梗係唔可以自己舉行洗禮啦，唔通你話自己跳落水咩？係咪？一定咧要經過教會咧查明信德所以我哋之前咧曾經講過咧呢一個洗禮咧同埋信德嘅認同咧教會查明咗信德之後，認同佢已經清楚得救啦，係為佢施洗因此咧，受洗者同受洗嘅教會因為洗禮嘅進行咧，好自然咧就建立咗一個好特別親密嘅關係啦。咁受洗者喺一般嘅情況之下咧，順理成章咧會喺呢個教會裏面聚會嘅，接受牧養、成全、同埋學習侍奉啦，彼此咧情同母子嘅。因此咧，稱佢施洗嘅教會咧
做佢嘅舞會喎。但係咧，根據聖經嘅教導咧，受洗者喺受洗嘅時候咧，喺洗禮嘅時候咧，佢係公開咁樣歸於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留意喎，唔係歸於施洗教會嘅名喎。咁所以咧，施洗嘅教會咧，所應該做係無私咁樣咧去乳養因為咧仲係好細要喂奶係咪？無私咁樣乳養，而唔係咧用母會去自居咧轄制羊群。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你喺我度受洗咧，你就係我嘅會友啦。你就唔可以走去第二個教會啦。我哋唔係咁嘅意思嘅。我哋就話一般嘅情況之下咧，好自然咧就會喺呢一個母會度聚會啦。但係都有其他嘅可能性噶嘛。因為聖經冇咁樣講噶，我哋唔能夠咧超越聖經嘅。聖經冇話咧喺邊一個教會受洗咧，佢就只能夠喺嗰個教會聚會喎。不過一般情況之下咧，順理成章會係咁。不過咧，大家之間咧係有一個好深嘅感情嘅，情同母子，而且呢個感情應該係一生嘅，係嘛？即係仔女同父母係咪一生咧？你話係嘛？應該係咁噶。咁一個人咧，亦都唔會話隨便喺某一個教會受洗啊嘛，梗係大家已經係有認識啦，有上帝嘅引導咧，同埋連結啦，有感情啦，有領受啦，咁先至會喺嗰一間教會受洗嘅啫，係咪？好啦，我哋睇落去吓，洗禮咧係最好由主牧去主禮啦，或者由主牧咧指派一個牧者去主禮，即係幫你，即係幫一個人咧去接受洗禮啦。咁所以要落去水嗰度嘅噃。如果浸禮就落水嘅啦。施洗嘅牧者咧可以邀請適合嘅弟兄協助嘅。呢個弟兄當然包括姊妹啦。不失為一件美事嘅。咩意思咧？咁樣即係話咧，浸禮我哋講浸禮先特別係比較要求高啲因為要將個人成個咧放咗落水咧，又係抽翻佢上嚟喎。技巧咧、體力咧都係好有要求啦。如果冇經驗嗰啲咧，有時一個人咧就好論盡。有人幫下手係好嘅噃。可以咧就邀請適合嘅弟兄嚟到幫手。邀請領洗者嘅父親協助洗禮咧，都係一件美事喎。呢個係一個例子啦。譬如話個丈夫已經係信咗主啦，太太受洗，即係丈夫已經受咗洗，信咗主又受咗洗啦。太太受洗，咁邀請個丈夫嚟幫手咧，都係一件咧好美嘅事。咁我哋教會咧就係洗禮咧，就會邀請埋咧佢嘅受洗者嘅屋企人就一齊參與多啲嘅噃。起碼近啲去睇啦，係嘛？譬如話浸禮咁樣，咁唔使喺岸邊啦，可以一齊落水去睇喎，好近咁睇喎。個感受好唔同嘅，因為好似咧一齊有份咁係咪？如果係呢一個唔係受浸嘅係呢個洗禮嘅咁樣即係點水咁嗰啲灑水嗰啲咧，咁亦都可以咧嚟到台前啦。咁都好近嘅一齊係一件好美嘅事洗禮咧係新生樣式同埋進入神家生活嘅一個起點唔係終點千祈唔好搞錯有啲人咧一洗完禮就拜拜咁樣咯不過嗰啲咧好多都唔係真信主嘅啦佢有佢嘅需要諗法教會咧慘啦俾佢呃咗添
不過咧，教會唔能夠話哦冇所謂啦，俾你我哋教會又多咗個事工，多咗個果子喎，係咪？咁唔好啦，呢個果子如果唔係真果子，有咩意義咧？自己呃自己嘅啫，係嘛？嗱咁記住，洗禮咧唔係一個終點嚟㗎，佢係一個起點嚟嘅。啊，咁洗禮某程度上係信仰路上面一個起點先至啱。佢係正式連結咗喺母會神家嘅一個起步點啊！信徒洗禮之後咧，要立定心志咧，實踐一生跟隨主嘅生活咯噃，係嘛？你由信主呢個一信主咧，你重生啦，就係屬靈 BB 啦。咁你呢個屬靈 BB 已經長大啦，長大到而家可以公開去受洗啦，公開咧去見證神啦。咁所以咧係應該要咧實踐一生跟隨主嘅生活啦，有新生嘅樣式咧係去彰顯出嚟啦。咁包括咗咧每個禮拜應該要返教會聚會敬拜主啦，學習聖經啦，領受主嘅吩咐啦，按主嘅吩咐去侍奉啦，而且咧要時常喺教會當中咧一齊去領主餐紀念主，一直到主翻嚟嘅。咁先受洗之後咧去領主餐咯，一個自然嘅順序喎，咁咧雖然聖經冇明文去指出咧領主餐嘅必然資格喎，冇話你一定要冇一句咁嘅聖經嘅喎，冇話你一定要咧受洗啦，你先可以領主餐噶咁樣啊。不過咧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好正常咧必然嘅順序嚟嘅。咁各地嘅教會咧都係參考咗聖經嘅精神啦，教會歷史嘅文化。都係希望信徒咧先受咗洗，再領主餐嘅噃。於是咧洗禮同主餐呢兩項嘅聖禮咧，就有咗一個自然嘅關聯咧，同埋順序啦。咁你話，哎呀冇明文聖經喎，我唔使定受洗咧，都可以領主餐啦咁樣。其實咧，喺教會誕生嘅時候咧，我哋睇下《使徒行傳》第2章嘅話咧。就有講到咧，當時教會咧係顯示出有7項咧唔可以少嘅事工喎。咁如果你仔細睇咧，佢係包括咗乜嘢？嗱，傳福音啦、洗禮啦、信嘅人咧走埋一齊啦，即係聚會啦、聽道同埋查考聖經啦、恒心去學習同埋遵守使徒嘅教訓啦、舉行團契啦。佢哋一齊彼此交接舉行團契啦，係咪？跟住咧就係同心合意舉行主餐喎，一齊擘餅喎，跟住咧佢哋同心合意咧舉行祈禱會喎。嗱，你喺呢個順序咧，我都睇到咧，喺受洗咧擺咗好前嘅，係嘛？都係先受洗咧，然之後咧主餐喎，主餐喺呢個系列裏面冇擺得咁前嘅喎。你睇唔睇到呢一個順序啊？可能有人講何必要跟住呢個順序啫？只要係主嘅門徒而且又保守自己聖潔咯，咪就係可以領主餐咯咁樣。嗱，呢個講法咧，雖然某程度上係有道理嘅，但係佢忽略咗洗禮咧係信徒當盡嘅禮儀嚟嘅噃。亦都係正式進入神家生活嘅一個起點。咁主餐你唔可以話自己整個餅整個杯自己領㗎，唔得㗎。呢個係唔符合聖經所講咧，教會一家人團聚領主餐嘅意思㗎嘛。所以咧就唔能夠彰顯出肢體雖然多，餅咧仍然係一個係一個教會係一個身體嘅真理嘅。
所以咧唔能夠話哦，我自己領主餐啊，亦都唔可以話我未受洗呢就領主餐，咁咧都係唔係好合意噶噃啊？除非咧你真係好特殊啦，係嘛？即係話呢一個嘅喺一個好特殊嘅情況啊，咁你先至係冇辦法嘅啫。如果唔係咧即係呢個係唔合理嘅。主餐咧係要喺全教會聚在一處嘅時候舉行噶，而且理所當然咧係由教會當中嘅主牧嚟到主禮，為餅同埋杯祝福嘅。負責主禮嘅牧者啦，有責任提醒同埋監督人按理嚟吃主餐喎。吃主餐係有個真理嘅噃，唔係話你想點就點嘅噃。你要按住呢一個真理嘅意義咧嚟做嘅喎。因此咧，除咗唔接納執意犯罪、唔悔改者領主餐之外咧，都好希望認信而未受洗嘅咧，先盡快處理咗，同埋除去咗各樣嘅攔阻，佢自己未能夠公開一生跟隨主嗰啲問題啦，佢先至係喺踏上受洗嘅呢一步之後咧，再去領受主餐啦。免得認信呢個人咧喺未處理好問題嘅情況下領主餐咧，如果係有罪嘅得罪神咧，咁啊吃喝自己嘅罪㗎噃。哇！呢個係好唔好㗎？呢個會令自己有虧損嘅，有好多唔好嘅情況嘅所以咧我哋係要謹慎，要敬畏神嘅。主餐咧係教會性質嘅聚會，參與主餐嘅人咧要順服喺教會屬靈權柄之下。咁有時間可以自己睇下哥林多前書11章至14章啦。呢一個單元咧就討論有關全教會聚會嘅事啦。特別咧睇第11章就講到咧主餐啦。佢話所以咧，既然係喺呢一個講全教會聚會嘅時候講主餐咧，咁主餐梗係全教會聚會嘅之一啦，係嘛？係教會性質嘅聚會嚟嘅。唔係肢體間咧，你私下性質嘅聚會啊！哥林多前書第11章20至22節咧提到哥林多教會信徒聚會舉行主餐，但係佢哋冇按有關主餐嘅聖經教導精神嚟到做喎。咁佢哋嘅行為咧，俾保羅責備為乜嘢咧？唔單止係藐視上帝啊！唔單止係藐視聖經啊，係藐視上帝嘅教會。可見咧，主餐係教會性質嘅一個聚會啦，佢唔係肢體之間私下性質嘅聚會。因此咧，參與主餐嘅人咧，要順服喺教會屬靈嘅權柄之下。一個基督徒如果失去咗母會嘅祝福，自行隨意喺自己可以領主餐嘅教會參加主餐聖禮。唔好覺得我自我感覺良好我點解一定要喺母會嗰度領主餐啫？又或者喺母會祝福之下咧，先至喺第度領主餐咧係好嘅啫。我唔使理佢係嘛？我周圍去啊嘛。我喺母會嗰度咧，如果係出咗問題。咁我咪走去第二度教會度領主餐咯。又或者咧，我去到第二個教會嗰度紮咗根喺度領主餐一段時間，又出咗問題。我唔緊要，我跑去第三間，仲可以第四間，無數間。你覺得冇問題自我感覺良好，其實唔係噶。你要切記保羅咧語重心長嘅責備。點解可以藐視上帝嘅教會呢？唔可以嘅。好，我哋今日到呢一度願上帝賜福俾你。